友，本來呢一輯咧已經喺2日前出咗噶啦，但係唔知咧係為咗咩原因啦，因為我始終唔係好識玩電話嘅，錄影咧就上唔到喎。咁上唔到咧，同埋咧個錄影咧會去到30幾分鐘啊。咁6分鐘嘅點會去到30幾分鐘咧？我都唔明。咁啊，所以有機會就揾啲高人教下我啦嚇。咁我重新再錄過啦。雖然時間唔夠，咁啊都要同大家交代嘅。嗱，咁咧復活節就嚟啦，咁啊跑復活節賽馬啦喎。咁啊講翻我以前嗰復活節賽馬咧就好得意嘅，連跑3日，禮拜5、禮拜6、禮拜1就連跑3日。咁喺嗰個時代咧，我係即係認識賽馬咧，就係喺呢個中學嘅時代，中3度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就學騎馬咯。咁啊揾埋邊個一齊去咧？就有高大力羅國洲我哋3個咧就喺公眾棚6樓嗰層最篤嗰度。咁有3個僆仔咧就喺嗰度睇跑馬。咁咧其實佢哋都冇錢買馬嘅，佢係睇嘅啫。咁啊賭馬嗰個係我。咁啊後來我呢3個人咧就各有唔同嘅命運啦。咁啊羅國洲咁啊做咗見習生啦。咁啊高大力就先去第二度騎馬，翻嚟香港之後咧就做騎馬人啦。由騎馬人就做翻騎師啦，騎師又做騎馬人，又副練馬師咁樣做。我咧就去咗外國學啦，外國騎啦。咁啊翻嚟香港做騎馬人咧副練馬師練馬師。呢3個僆仔咧都有佢哋不同嘅際遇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學醜嘅我哋唔好講，淨係講一啲比較係際遇啲嘅説話嚇。咁啊今日就闖出啲就喺架車度拍啦，冇辦法。咁啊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就想講咧，另外一個奇特嘅環節，就羅富全嘅馬咧都會俾人拉倉㗎。咁啊羅富全咧係我心目中一個比較係純嘅率直嘅練馬師，比較王道啲嘅，冇古靈精怪嘅。如果我有馬，我都交俾佢練。好可惜咧，我而家唔會再養馬噶啦。咁啊，另外一方面咧咁講啦嚇，就所以圈中嘅故事咧好多。如果唔知內情嘅人咧，就唔好亂咁估，亦都唔好害人嚇。你知道馬場老鼠就好多，啲馬場老鼠多到咧，即係利用搬是非、搬是搬非嚟到氹老細入局。老細入局咧，佢就上下其手啦，坐收漁人之利啦。所以唔好亂咁信嚇。而呢個遼練馬師咧，嗰個紐西蘭嘅遼練馬師咧，亦都攞咗好多馬喎近期。咁佢點解會能夠攞到咁多馬咧？嗱，據我自己嘅觀察咧，就係佢俾馬主嘅 tips 咧係好正路嘅，有就有，冇就冇。佢都係一個即係行正路嘅人，咁所以佢得到支持。嗱，佢唔係用潘頓㗎。嗱，佢唔同另外一個早期咧同潘頓合作咧，合作嘅時候幾好啊，但係一唔合作咧就輸死啦。咁啊喺呢方面咧，大家咧就慢慢了解下。不過我亦都即係奉勸各位華籍練馬師一句，唔好得罪老細，唔得罪老細而安撫到佢哋咧，就係你最大嘅得益。俾 tips 你唔係實中噶嘛，咪俾佢哋咯，贏得嘅咪話佢哋聽咯。嗱，下一期我再講一講俾 tips 嘅練馬師俾 tips 嘅難處。好啦，我又講翻今期我中意嘅馬啦。嗱，今期我就係捧羅富全場第10場買羅富全嘅南區，記得第10場買羅富全嘅南區，呢個就係我嘅喜歡。祝大家好運，啱就拎去使，唔啱就擺低咯。OK， 多謝各位。嗱，而家就講到錢嘅問題咯。咁喺做杜牙根呢個手術，
點解喺大牙杜牙根同埋喺門牙杜牙根係有唔同嘅價錢呢？咁呢點要請教下醫生啦。點解後牙杜牙根貴過前牙呢？我同大家解釋下。大牙喺口腔後排，牙根又多又彎，醫生操作空間細，操作難度高，治療時間長。咁前牙呢，通常只有一條根，又直，冇咁複雜，所以呢，後牙杜牙根貴過前牙。